歡迎大家又嚟到姚宗賢文化館特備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Hello，我係 Gilbert。係啦，我係即係唔好理我邊個啦嚇。好啦，咁你上個禮拜話係要講花嘅嘛？係啊。發生咩事啊？影冇花啊，點解我要影花？有嗱，最初啊，個個影相梗係影風景相先嘅。咁但係我啊怕辛苦，影風景好辛苦嘅咩？梗係啦。你影風景點解唔辛苦？你影風景，你差唔多朝早要爬起身走去影日落、日出。OK， 咁你爬去影日出啲地方，唔係話你行兩步就到噶嘛，又要未影過又要上山，又要成啊嘛嚇。OK， 上山落海都唔緊要啦，去到都未必有噶嘛。等下可能冇日出噶嘛，出唔到噶嘛。好大細嘅喎，真係賭大細㗎。OK， 咁啊好啦，咁啊我啊第一怕辛苦，第二又懶啦，咁我唔會咁做嘅。咁啊退而思其次，咁又想影相，咁影乜好咧？咁啊之前咧就跟咗啲朋友去佢話影花，咁啊最初影花就個個都係咁講㗎啦，影花用乜嘢啊？真係唔好容易嘅，就睇你點影。即係你求其埋去影見到朵花，咁你影咗佢，咁啊梗係容易。即係你冇乜興趣影呢個標本相，唔會，絕對唔會，因為呢你係個藝術家，唔係個科學家。唔係，因為最初嘅時候都係影呢一類型相嘅，但係影下覺得索然無味，係咪咁樣就係叫影相咧？咁啊自己有一個叫追求啦，追求咩咧？追求咩啊？追求一種叫做畫意嘅美。追求一種叫做佢能夠入邊表現到一啲特別啲嘅嘢，就跳開咗一般人哋嘅拍攝手法，咁啊不斷喺呢方面鑽研。所以你係其實將個腦袋裏邊一個景象嘗試用個畫面表達出嚟。冇錯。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即係平平無奇咁影，真係冇意思。嗱，後期我就發覺啦，原來影花咧係不但可以訓練到你個人嘅攝影眼。OK， 嗱，點解會訓練到你嘅攝影眼咧？因為你去影一個花圃，少則幾十朵，大則幾百朵，有時國內啊，甚至乎外國一啲花圃幾萬朵都有。你點去揾邊一啲係最你可以去拍攝嘅對象咧？點樣構圖咧？點樣表現嘅手法咧？係咪呢啲要有好多唔同嘅嘢啊？OK，咁啊，開始做咗呢啲嘢，咁個人咧就越嚟越着迷，就越嚟越去研究，去不斷要創新啦。咁咪好過癮啊！係咪先啊？利用個現實世界，其實係一路訓練緊，或者係改良緊，或者係探索緊內心嘅世界。冇錯，嗱，即係等於你影人啫嘛。人影人物永遠唔會有相同嘅，唔會有相同，係咪？係啊。咁我影花，啲花就梗係有相同啦。我點樣影到佢張都唔一樣，或者每一個唔同嘅品種出嚟嘅表現出嚟都唔一樣，係咪先？咁咪比風景係嚟得更加有趣味，更加有挑戰性，呢個絕對係。咁咪所以咪泥足深陷咯，搞到我而家咁咯。好啦，嗱，我哋試下睇下你上嚟。好啊，大家聽。嗱，一路講啦，好嘛？即係大家研究下啦，好唔好？好，嗱，呢個啦，好啦，呢一張咧好簡單啫，呢張相就係好多人影荷花都係中意影我哋叫荷塘面嘅荷花。咁啊當然啦，荷塘面嘅荷花唔係話否定佢唔靚，但係我呢張係倒影嚟嘅，即係話呢個朵荷花係一個倒影嚟嘅，佢所有嘅枝啊葉啊都係倒影。原來水底嘅世界咧係經過唔同嘅折射、唔同嘅組合，係出現另一種畫面。OK， 即係你基本上嘅角度係唔同啦，係嘛？係啦，因為嗰個荷葉同個荷花可能喺水面嘅世界係兩個唔一樣嘅環境，唔一樣嘅嘢，但係佢經過咗
喺水底嘅光線嘅折射啊，諸如此類，佢形成一個好得意、好有趣嘅 combination。咁呢啲就係你自己會唔會用你自己嘅眼睛去搜索到呢個畫面，去然後表達咗出嚟啦。OK， 開始啦。所以你一定要係首先第一樣一定係所謂捐窿捐罅，冇錯啦，捐窿捐罅咁周圍去捐去揾去領啦，揾題材啦。係啦，好啦，咁咪都要哇呢幅水墨畫咁啊，好似喂嗱呢啲就一啲又係叫做攝影眼啦，再加上你嗰個攝影技術啦。嗱嗰啲一笪笪嗰啲係牆上嗰啲水跡。即係呢個荷葉，或者後邊就係石屎嚟嘅。一幅牆嚟嘅，一幅白牆嚟嘅。即係嗰啲荷塘咧，佢係即係一個水池咁啦，拍埋邊㗎，係啦，拍埋邊㗎啦。咁如果呢幅相冇咗呢個水跡，冇咗呢咁嘅顏色嘅組合，淨影呢兩塊荷葉一定唔會影。啱啱先啊？但係呢啲水跡喺你心目中就變成啲遠山嘞噃，好似上局畫咁。係啦，高山流水咁咯。係咪先啊？你將一個好細嘅世界變成一個好大嘅畫面喎，冇錯啦，就將佢表現咗心中一種即係好嚮往嘅地方咯。所以你即係就算係所謂困喺一個角落裏邊，但係都阻止唔到，即係我會尋找憧憬一個好擴闊嘅天視野。好啊，係㗎。嗱，因為點解咧？呢啲好痛苦㗎，有時未必一日到黑未必影到一張理想嘅作品㗎。但係你會日日去啦。當然啦，呢啲就好啦。哇，係啲咩嚟㗎？呢個鬱金香。哇，鬱金香啊？係啊。嗱，呢個鬱金香如果好似發夢喎，定好迷啊！因為佢個對焦位，我哋叫做景深，控制個景深，佢形成咗呢張相。嗱，紫色嗰部分咧，全部係啲鬱金香嗰個花個杯嘅顏色嚟嘅。咁 OK， 如果我哋就係用呢張相係點樣咧？係試圖揾一個對焦點，係能夠令到成個畫面係有一種好幻化，好似有一個夢境嘅。咁所以你見到我對焦點咧，唔係對咗一個花入邊嘅。嗱，當然我曾經嘗試係對一個花入邊啦，但係佢出嚟嘅效果唔理想。咁我就好辛苦嘅時候，然後就揾到嗰一塊葉尖去同佢對嘅時候，哇！出嚟嘅效果好靚。個色彩係點嚟咧？因為我係將佢 outflow 咗嘛，再加上我加咗個曝光補上，咁佢啲色彩咪變咗淡化咗，形成咗咁嘅效果。即係 over 少少，over 少少，冇錯。咁呢啲咪你要用你嘅心思去影咯，但係亦要不停去做所謂實驗喎，你要嘗試啊。當然啦，喺個現場你要嘗試唔同嘅對焦點，唔同嗰個 setting 去做出咁張相咯。幾辛苦㗎，因為趴咗入去㗎。你要知啲鬱金香幾高㗎啦，永遠都係咁啊！即係睇落好舒服嗰啲，但係影嗰時好鬼辛苦。嗱，呢一張咧，呢個咩嚟㗎？又呢個係嗰啲天堂鳥。我係用雙重曝光。咩叫雙重曝光？雙重曝光即係一張底片度多過一次嘅曝光咯。OK， 因為你影完之後再影翻。如果菲林年代咧，就係一張菲林底。通常你一張菲林底就撳一下嘅啫。咁我哋一張菲林底就唔過個底片，咁再撳多一下。再影多一次。再影多一次。咁呢個咧，而家喺數碼相機就好方便嘅。咁我哋用雙重曝光。咁因為天堂鳥嘅顏色咁深咧，所以我行大量 over 去影嘅，將啲色咧打到佢咧好柔和好成嘅，而且嗰個顏色嗰個對比好舒服喎。係啊，因為你如果喺個綠嗰度咧好迷人喎。唔知因為你用咗 over 嘅去影嘛，將佢啲色打到佢淡晒咧，然後佢嘅顏色嘅過渡同埋融合咧係比較係討好啲咯。所以呢樣嘢就係我影黑白從來都唔會。兩樣嘢嚟嘅，你黑白追求嗰樣同我哋而家追求嗰樣係唔一樣嘅。係啦，哇！即係淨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喎，呢啲係。哇！呢張都係雙重曝光，雙重嗰啲唔係坐緊巴士影嗰啲啊，揼到你抽筋嗰啲啊。呢張係雙重曝光，呢張雙重曝光係點咧？我係首先係將嗰個樹嗰個係上邊係戳佢，戳到佢最靚，然後再搭翻，用現場搭翻。呢啲紫色嘅係喺東北嘅高山杜鵑。再搭另外一樣嘢落。係啦，冇錯，再搭另外一樣嘢上去。呢個配搭好靚喎，啲上面嘅呢啲線條
條咧，然後嗰啲你啲紫色一點點咧，反而呢個配搭我好迷人喎。係啊，呢張相 OK 㗎。嗱，講真啦，呢啲嘢就係你現場睇到一樣嘢，你自己然後去諗到一樣嘢，咁咪去試咯。所以你係創作，係咯，我就係純粹去發現嘅啫。不過呢個真係我哋兩個即係最大分別。你係捕獵蟲嗰種嘛，即係譬如你預計到嗰個人個動作或者個去向，然後去捕捉佢啊嘛。我哋就唔係啊嘛，嗰啲係死物嚟噶嘛，我哋要去自己去諗，你加多啲好多生命落去。係啦，冇錯，咁先至過癮啊嘛，啱先啊。如果你平鋪直就影一張相，一棵樹中間有啲紫色嘅杜鵑，有咩靚啫？係咪？明白。呢啲啊國畫式啦，嗱，始終影相同畫畫係分唔開嘅，你都知㗎啦。所以白底其中一樣嘢，成張畫。係啦，成張畫。咁呢個理花咧就慘啦，因為佢理花係白色嘅，係，所以我哋喺後期咧就要加翻深少少嘅花。因為向住佢，因為白底如果係啦，唔係佢咪黐晒咯，冇嘢，咁咪睇唔到啲花，淨睇到啲樹幹，咪要加翻深少少嘅花等等到。即係樹枝紋嗰度一笪笪嗰啲就係嗰啲花嚟加。係啦，冇就要加翻深嘅，呢啲要後期嘅。但係你嘅樹枝裏邊即係有啲又深色啲嘅黑色，有啲係淺啲嘅灰色咁樣，我一笪。呢都跟你學噶嘛？行開啊你！係跟你學噶嘛？你記唔記得你曾經教過啊？彩色轉黑白，而即係嗰個要影到佢嗰啲有濕啊、有光澤啊，唔跟你學噶咯。我係黐埋，我唔記得。隻花好神奇呢度，哇！係咪？嗱，有樹枝啦，呢個係梅花，係我最中意影嘅梅花。我感覺咧就係呢個樹幹咧，明唔明啊？好多經歷啊，好慘啊，同埋佢好沉重，但係阻止唔到佢有啲探索世界好嬌嘅花嚟長出嚟，所以呢個對比對我嗰個嘅感情上好震撼啊！呢個係我自己影咁耐梅花，我係最中嘅一張相，因為佢嗰種學你話齋嗰種寓意啊，係一個人即係表現一個人喺一個好艱難環境，仍然喺屹立喺度，仍然開得咁燦爛。對我嚟講，即係赤子之心仍然夠膽開花，冇錯，仍然開得咁燦爛，去笑而面對呢個人生。呢張相我好中意啊！哇！嗰啲花咧喺呢幅相裏面個樹幹好粗明，特別係脆弱，但係佢就係好珍貴，你又會想愛佢，想摸佢，叫佢好好地長大咁。冇錯，係啊。嗱，呢啲係純粹國畫啦，純粹國畫形式去影啦，黑色嘅樹幹，紅色嘅花。咁你呢張相就係最主要個構圖嘅啫，啱唔啱啊？表現個構圖。又係喎，嗰枝喺個花度咁幼細，明唔明啊？即係兩旁嗰啲就好似大佬好粗壯咁樣啊。咁啊硬起張相。佢話我係行出嚟，仍然我係可以一個人走出嚟。係啦，呢啲就係國畫式嘅影法。我覺得呢啲係你自己人生觀，你嗰朵花就係你自己嚟。對唔住啊，OK。係啊，真係。嗱，呢個咧就其實張相個結構咧就冇之前嗰幾張咁靚嘅。點解我會揀呢張咧？因為呢個咧就係踏雪尋梅，係雪入落雪下低嘅梅花。哦，睇真啲見到啊！呢啲花紅色其實一嚿雪壓落佢度。係啦，個樹枝啊，嗱，因為點解咧？以我哋南方人嘅香港人嚟講咧，我哋就好少會見到落雪嘅。係。咁我哋出去影相，通常都一個禮拜啊，3幾日。你撞到落雪嘅機會係好少，除非你住喺嗰度。啱先啊！如果我哋嚟講咧，嗱，我聽講有啲攝影大師咧，佢影咗10幾年相，佢都未算影過落雪嘅梅花，我就咁好彩，就影到。樹幹啲樹擺落個樹幹度又好靚，一着一層衫，一層 fur 咁啊！哇！呢一張咧都係即係你模仿國畫式。咁咧呢張相就係嗰啲叫做紫玉蘭花，咁佢係香港呢2年就比較多，咁就係春天嘅時候開花。咁你影呢張相咧，除咗花要靚之外咧，最重要後邊個樹幹嘅形態去配合。你好 smooth 啊，好滑啊，同埋啲扭嚟扭去啊，哇，係另外一種啊！我見到人哋樹咧就好硬啊，身啊好多。因為佢虛化咗嘛。係啊，佢虛化咗嘛。有少少同好似跳緊 tango 咁嘅感覺啊。佢虛化咗，同埋我因為點解咧？光喺後邊嚟咧，咁我要加曝光咧，咁佢變咗後邊咧個樹幹有啲地方咧係俾啲光食咗嘅，食咗入去嘅啊。好 smooth 啊！今次係
呢個就係有呢個又跟你啦，彩色轉黑白啦嚇。咁我係有意識去影呢張相，係中午去影嘅，因為中午頂光咧，佢嗰個光嗰個呢個係叫秋櫻。咁嗰兩隻秋櫻係受晒光，咁形成咗呢一種咁嘅效果。透光咁係啦，透光係專登去影呢張相，即係其實心目中已經有咗個圖畫，然後去實踐嘅。但係呢啲係創作嚟嘅，呢啲係啊，嗱呢一張就係由彩色轉黑白啦，然後再勾翻嗰朵睡蓮嘅色咯，咁呢啲又係嘗試下玩另類唔同嘅手法咯。但係啲荷葉喺啲黑嘅水上一個個咧又好出色啊！見到呢個咪後製將佢轉，將個光暗對比拉翻佢出嚟咯。因為你如果你個太陽光係喺頂嚟講，啲荷葉個窗台好平㗎嘛啲光，咁你咪要將個光暗對比，要將佢拉翻出嚟，就靠後製咯。睡蓮嗰個倒影又好神奇喎，係咪？係啊，哇！但係真係夠光你就可以影。係啦，冇錯，你夠光咪個倒影咪靚咯，你唔夠光個倒影咪現唔到出嚟咯。明白。呢張叫殘荷，叫殘夢。嗱，呢張相咧，想同大家分享就點解咧？有啲好惡劣嘅環境咧，我哋都要出去影相。嗱，呢一張相咧就當日朝頭早咧係非常非常之大霧。嗱，大霧就造就咗呢張相嘅氣氛。如果唔係因為啲霧遮住後邊咧，後邊個後背景係好垃圾嘅。咁佢而家啲霧咧遮咗後邊嘅背景，就不得已就將個倒影好似個水墨咁滲咗出嚟。係嘛？如果淨影呢幾嚿嘢殘荷咧，係唔靚嘅。得幾條線你講。得幾條線唔靚，佢靚就靚在後邊個背景帶翻出成張相嘅味道出嚟。好脆弱，但係又係啦，成個境界好深遠啊！就係呢樣嘢真係好似我哋人生喺度。呢張就係啲殘荷落晒啲葉都冇埋啊，得啲荷枝上嚟啦。枝嚟嘅。咁啊枝我就類似影一張好似好國畫式嘅咁嘅黑白嘅手法去影呢一張相咯。咁我個人又幾中意呢張相嘅。都全部都係線嚟嘅。係啊，呢個全部係線嚟嘅咋。除咗一兩個點咯，大部分用線條去表演。呢一張咧咩嚟㗎？呢張係梅花。有朋友話我呢張相就好似吳冠中先生有一張國畫嘅。咁就都係前後邊有一條條嘅木，前邊有一棵開得好燦爛嘅花。咁我就呢張相就係模仿佢嗰張相嘅。佢反差好喎，前面嗰啲係個反差係實啲喎，清楚啲；後邊嗰啲係朦啲喎。現場影係唔可能做到咁嘅。係啦。咁一定要後製將個反差拉翻開嘅，即係前邊要做翻實啲，後邊做翻淡啲。咁呢啲，所以你基本上就係用你嘅醒相機，其實你畫緊畫喎，某程度上又可以係。我唔識畫畫喎，所以我識睇畫啫喎。呢一張咧就純粹就係光，太陽光，同埋當時嗰個草下低係草嚟嘅，上邊係梅花。咁草嘅顏色同埋光，我就用咗雙重曝光咧，就將佢再加強佢嘅效果，咁咪形成咗一張好似好不羈、好盛嘅咁嘅相，發嚟發去嗰種。咁呢種咧就係似啲外國嘅畫風啦，就唔同中國畫風又唔同啦。即係我哋影相咧，就唔好局限於你係咩風格，有啲咩嘢你都要嘗試去變化下。綠色其實有幾笪唔同嘅綠色喺。係啊，佢本身係咁嘅，係啦，佢本身係咁嘅綠色㗎。但係有光咧，你見到我見到光啊，最開心。係啊。嗱呢一張咧就更加啦，呢一張就係用高速連拍加雙重曝光。咁大太陽喺頂射落嚟，所以啲色彩就會咁燦爛奪目。直情係似人哋啲油畫用個係啦，壓啲顏。呢啲就似西洋畫風啦。咁變咗咧，所以我呢咁多年影咗大大小小唔同類型嘅相咧，咁就開始即係一路去追求緊一啲新嘅變化咯，啱先啊！咁唔會話停喺度嘅，咁當然
就一路去追得好唔好唔知，咁啊都係一路向好似你咁啦，係咪？即係變咗，即係對攝影始終係 keep 住咗一種一路求進、一路向前走嘅心態咯，啊！因為攝影係唯一一樣嘢，即係你只有向前行，只有向前行，你停喺度就俾人過頭㗎啦，係啦，啱啱先啊？咁你要向前行，咁啊不斷摸索、不斷探索自己條路向咯，啊！好有意思啊！咁啊，我今日就分享到係咁上下啦。咁啊，希望大家俾啲支持我。如果中意嘅就喺下低留言啊，或者俾啲 comment， 俾啲 comment 我哋啦，係咪？咁啊，就係俾啲鼓勵下我啦，好嘛？好啦 ，OK，下次見 ，OK，拜拜。拜。